咁今日就試下拍下呢個30mm Mini Mission 呢個系列啦，又簡稱叫30mm啦。咁其實我都砌咗好幾年，好似就算呢隻咧，我其實係好似大前年中秋節嗰時買嘅，我都差唔多舊年先拎嚟砌嘅，咁啊都砌好咗。咁你見到都係即係噴咗啲其實好簡單塑組啦，跟住再貼水貼，即係噴燒光咁樣啦。其實我覺得呢個機體咁樣就係咁樣砌，我覺得都靚。跟住我就冇乜點樣加過少少嘢嘅，最多係呢度腳嗰度都加咗個裝甲咁樣啦。其實都係原裝咁樣啦。反而呢一隻咧，黑色呢隻咧，我就比較加多咗一啲裝備咁俾佢啦。咁可能槍啊、膊頭啊、腳啊、噴射器啊、噴射器啦、手臂呢啲位啊，就算頭呢度咧都加多咗好多嘢咁樣啦。咁額外加多咗啦。咁背脊咧我都加多咗嘢咁樣嘅，就咁樣加多咗。整體上咧就係近乎翻宇宙，我設定係可能即係宇宙型啊咁樣去用翻咁樣啦，或者可能拉翻呢個位咁樣影可能會影得好啲啊，就咁樣。其實膊頭嗰度咧，我原本係想睇下點樣用啲零件咧，咁可能加翻啲導彈咁樣嘅，但係其實一直都冇時間去諗。可能呢啲位咧，我想再加翻啲嘢落去，加翻啲可能導彈啊咁樣。呢個膊頭好似有啲炸導彈發射器，但係其實就一直又冇時間去整啊去做啊，咁啊變咗留空咗喺度好耐。咁就背脊就咁樣啦，背脊呢度睇到咁又比較大嘅推進器，咁上下左右咁樣。咁我都有水貼加翻咗一啲標示咁樣啦，但係感覺上好似比較少啲。咁機身就已經噴咗燒乾，咁就算啦，我都冇再去貼水貼啦。可能係其他部分咁就可以再咁着量加下咁樣咯。背脊係咁樣。咁呢一隻就黃色呢隻啦，咁啊我就冇乜點去改動，都係加翻少少嘢咁樣，加翻啲嘢咁，勉強係就咁嘅樣，就冇話再貼水貼。咁噴燒光都噴咗少少咁樣，基本上都係原裝咁樣一款機咁樣。其實我覺得已經係咁樣已經係幾好去設計。反而最靚係呢個陸戰型啦，陸戰型就我比較喜歡啲。背脊係咁樣，腳嘅零件係一個賣點啦。其實你見到比較粗同厚實好多，咁其實都係靚，係成個部件係最叫值錢嘅部分，就係呢個部分可以叫做係。咁我都係用嗰啲灰色嘅墨線咁去滲線咁樣啦。咁簡單滲線就唔係話過度咁樣去整。隻腳就係咁樣，跟住加翻啲水貼。其實我覺得佢 Bandai 出呢隻水貼咧就真係渣啲，即係我黐嗰時咧都整爛咗好幾個。咁 Bandai 啲水貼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，我唔知其他人有冇相同，我估大家都有啲相同類似嘅經歷咯，就係黐 Bandai 水貼就係即係爛咗咯，成個水貼就係咁就係啦，咁有啲都勉強咁樣就照用啦。陸戰型呢個係就大啲就靚啲嘅。
始終我覺得佢紅色撞呢隻好似啡色咁樣咧就靚啲嘅，反而你貼白色或者黑色嗰啲咧就反而唔係話咁突出啊。反而紅色呢個水貼咧就撞翻佢呢個啡色咧就會好睇好多嘅。炮我就冇乜點貼呢個大炮嗰度冇乜點貼，其實應該可以貼多少少嘅。但係 anyway 都係我都冇去特登去整啦，咁啊又都係轉翻去原本咁樣上去滲線啦，咁啊再噴翻燒光咁樣。嗱，暫時呢3部機就係咁樣嘅。